入星期四，唔買唔睬你。今日嚟到我哋全新嘅元朗大馬路分店，介紹呢一部奧地利 HEAD 品牌中型橢圓機，原本賣緊4000幾蚊，而家只係減到2000幾蚊咋，我都唔知有咩好講啦。咁唔講都要講兩句嘅，呢部橢圓機嘅時間距離、卡路里、心跳計就有齊晒㗎啦。無論係步幅同埋體感都已經好接近健身室嘅專業級數，體積就相對嚟講比較慳位。我最中意佢唔使插電嘅設計，中意擺邊度都得啊嘛。佢用起上嚟十分之流暢，絕對唔會傷到你嘅關節，仲全身都運動得到添。尤其是我哋成日坐喺電腦前面，膊頭梗晒，除咗可以幫你燃燒大量脂肪之外，做下橢圓機運動仲可以幫你舒緩同埋預防50肩添。你哋都見到啦，我呢度咁多健身器材，所以真係要清咁啲。呢次我哋就攞幾部出嚟，原價4688蚊，而家減到2888蚊，仲包埋安裝，送到去你屋企。即刻嚟我哋網站落單，或者嚟我哋各大分店試下先都得㗎。不過剩翻8部啫，賣晒就冇㗎啦。